各位观众你们好，多谢来到肥坤频道收看肥坤的片。肥坤的位置呢现在在水坑尾，这个位置你们可以应该是认识的。咁啊，影住呢边系天神巷啊！咁啊，而家系傍晚啊，行喺呢啲地方。今日系礼拜日，咁啊，睇下啲铺头啊、人啊，多唔多人行街啊？前面这个位置是八角亭，再走过去一点就是南环花园。早上呢就落了一场雨，下午呢就比较凉爽，温度呢就是适中的，又不会很热啊。咁啊，影住依邊咧就係南環大馬路。咁啊，依一區人都係好疏啊，車就好多。嗱，今日我哋咧就行下天神巷，天神巷就比較人多啲嘅，就比較聚腳啲啊。咁啊，中區嚟講啊，天神巷都算係叫做旺區噶啦。好，我哋行一行天神巷啊。咁啊，行到嚟天神巷口咧，就都叫有人行啊，都係叫多啊，人多啊呢度啊，聚腳啲。咁啊，鋪頭都基本上開曬門啦。咁啊，人咧就都比較多啊，呢度啊，就個別有啲鋪頭咧就關咗門。嗰啲小食咧都好多人排隊買喎。哇！依間個臭豆腐啲味都幾犀利啊，滿條街都聞到啊！超多人買臭豆腐啊！咁啊，依間雪糕鋪咧就喺地牢裏邊嘅。都幾多人食雪糕呢個時候。
呢個位置是國華戲院的後門，以前散場就在這裡出的了，現在做了商場。天神行都算多人，比較熱鬧一點。咁啊，出翻嚟板障行啊，呢個白馬行，呢度係白馬行，行翻落少少先至係板障行。鏡頭拍住呢邊是白馬行啊。行翻落去先至係板障堂。咁啊，鏡頭拍住依間咧就係前身係國華戲院啊，而家就變咗係商場。我嘅背後咧，記得係以前咧就係畫花碗同埋誒賣唱碟嘅以前啊。再隔離少少咧就係超記雪糕。咁啊，中區啫啊，中區啊，人流啊唔錯噶。好啦，我哋行上嚟主教行啊，因為去到玫瑰堂嗰邊都係影過好多次啦，咁啊，我唔想影玫瑰堂嗰邊，影下依邊啦。上到嚟大堂咧，就人都幾多噶。咁啊，可能聖堂咧有夜晚彌撒啦。咁啊，好多人喺度彌撒啊，做彌撒就比較多人喺度啊。
我嚟過幾次咧，依度都係裝修緊啊。今次嚟過咧就裝修完畢啦，正堂就開放啊。咁啊，依度係郵政局啊。咁啊，栗子檔都有開啊。咁啊，以前嗰代咧就係用個鑊炒嘅，而家就揾個好似田螺車嗰啲搞水泥嗰啲攞嚟轉嚟燒啊！啲冇開好耐噶咯，栗子檔。好，我哋下一集再见。